靈活太低啦，但係佢大隻啊嘛。唔係啊，唔關事，有鬼人大隻，你抽尾啊，夠用就得㗎，嗰啲肌肉唔使好大隻。我係喎，陣都今日好大隻。嗱，佢就係好難練到好大隻嘅，佢咁高。但係佢小腿咧，其實好好啊，佢練到好乖嘅我喎。哇！都唔係佢落去上。喂，唔好落去啊！哇！嗰度都有入咩嘢？咩啊？咩啊？好似入不過。暴力上籃，佢係拍後援手。係啊係啊。佢泵入去，佢左手泵入去，驚俾人吊啊嘛，跟住右手上籃。大攻添啊！林子傑，哦！陳子傑都有料喎。係啊，佢上鋪都有幾分㗎。應該暫停，唔知邊隊嗌嘅，求其啦，唔好理啦。幾多比6-4？哇！半加兜有4分係亞洲嘛？佢就係俾人裁判中止咗。如果我想投，如果我日漫投，我仲會點啊？佢要打多年，因為第一戰術，第二身體，第三嗰啲技巧啲磨合。呢個其實個個都通常都1年嘅，通常即係我哋 CJ 都冇可能第一年做主人 ，CJ 都係好少咯，即係可能要天賦異稟，加上好努力，小學已經打緊過去咯，嗰啲就可以一上嚟做主人。佢右邊個咩？係咪佢仲可以錄影嘅佢嘅時間？佢剩翻佢可以6個鐘頭嘅，佢就可以。點解5分鐘係好少喎，其實可以6個鐘頭。就冇咩好調查嘅。啊？冇咩調查佢梗係啦，佢 CJ 打波嘅時候，同我講咩啊？佢話你我想講咩啊？你睇下癲咗佢而家，根本癲咗。佢 CJ 仲同我講，我未用晒力㗎，好自豪咁樣。大佬啊，你打主力啊，你唔用晒力邊度用晒力啊？跟住佢就咁樣應氣啊，防守進攻都係啊，俾人當弱隊咁樣打，拉低我哋啲嗰啲 grade 肉球數，下年都會咁㗎啦。不過咧有我加入應該好啲，因為咧我係屌緊你，應該錄唔到啦，唔好錄啦，唔好聽。哦，佢2分好準㗎。佢呢個手波係啊，唔知喎，我唔知咩。佢咩嚟嘅？但係佢射入到喎。係啊，呢個係嗰個叫咩咧？自己嘅熟練度嘅原因，熟練度嘅原因咯。佢係得到分嘅，但係如果對面防守好勁咧就唔得。對面係防守弱，進攻都弱。嗱，你睇下佢唔攞喎，唔知點解。係咁，佢嘅係唔知啊，算啦，走唔走冇關係。
呢鋪肯定勁多人得分上雙咯，特別係盧信耀啊、黃振涵啊、高豪澤嗰啲一定上雙。陳子健唔知得唔得？十寶唔知得唔得？陳子健好似冇乜氣啊已經，佢好似冇氣。打拳頭喎，即係練戰術嘅。喂，唔係打拳頭咩？唔理智啊！呢個出手，哇！佢着44碼嘅鞋都得嘅。佢仲係去跑嘅，睇得出。係啊，佢留住進攻啊嘛，泵飛太嘅，好鬼煩。打手啊！你睇佢好慢嘅啫。打手咩？我以為佢走步喎。係啊，打手啊！咁都捉到分，我真係唔明喎。佢勾手嚟嘅，點冇人打到？咁樣打手係咪走太呢個位？唔知啊，佢嗨到都當打到啊！佢越嚟越冇電嘅，佢一直喺度冇電。啱啱仲有兩格嘅，我話想應該買台板嘅，我一下掉咁遠啊！實早射㗎，係咪個10號射㗎啱啱？實早，係咯。佢唔用佢啲污糟電術嘅，哇！在線霸主，呢個進攻籃板好多，細嗰張。佢喺度刷數據嘅根本。喂，你睇下天好靚啊！我想錄下個天啊！喂，可以其實。喂，睇下手機先。你睇下個天幾靚？一下一下，你攞我部手機嚟啊！你攞我手機啊！你攞我手機。我手機影到，好靚啊個天！我剪扣唔到頭，扣唔到頭。你影咗先啦，可能影咗之後咧，同圖片裡面唔同㗎。點啊？靚咯，但係扣唔到圖，扣唔到圖，即係點？揾唔到個點。哇！型喎嚇！呢個師兄幾意思啊？43。第二次定第三次啊？而家第二次咩而家？喂，根本裁判阻住嘅，根本就佢撲到喎，其實。佢話盧勝賢啦，真係個撲撲波，話佢搶波係個撲撲波。唔知喎，聽唔到。不，好似話出晒咗，我係個撲撲波，所有嘅。係咪有罰球啊？企睇佢幾個？唔係。換咗邊個落去啊？唔知喎。我換咗換咗陳子傑係嘛？換咗落去，之後換咗上嚟。11號邊個？哦，11號係個神經刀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有陣時得，有陣時唔得。咁都執起啊？其實應該冇嘅，但係可能會壓到場。高澤幾時換咗落去啊？完咗。哇！就嗰件太正常。唔係點講？因為
佢點解幾秒啫嘛？佢有啲緊張。咁啊，佢就走直接走咗啊！走咗啲咩啊？喂，嗰個本身嗰個位㗎嘛，哦即係佢直接走咗，佢太遠啦。邊個啊？後面嗰個好似伍家庭喎，後面嗰度啊，飲緊青葉號嗰個。呢個係咯，好似喎，似吳家庭，唔係唔知幾多歲版本。唔識個成堆男排過晒嚟嘅。點樣咯？啊？點樣咯？有咩啊？係咯，成堆田徑隊。今晚你諗出嚟㗎？咩啊？我覺得咧，個眼睛又清翻啦，又變翻5.0啦。啲打波就5.0係咪？係啊，太緊張啦，發現呢個變呢個設置14。世界的物理遥遠的距離。你攞手機啊？咩啊？我幫你錄啊，你攞手機啊。哦，好啊。好煩嘅，好煩，真係好煩。跟住有陣時解唔到啊。係咁碌佢碌唔到過去喎，黐線。嚟啦！等陣先，你揸住先啊。唔好，你放喺度先。一波去邊我去邊喎？嚇？一波去邊我去邊啊？啊！啊！屌！加杯奶茶翻嚟。邊個啊？唔知啊。嚇？咩啊？我上次攞波，哇！都落得好清楚㗎，應該唔會。好夢啊，其實。唔係我話聲。Good D，good try。哇！轉身添喎，咁都冇 holding。